大家好啊，又係蛋黃的鐘錶世界。其實諗咗幾日，就嚟又要出門，有咩好嘅題材唔會令到大家好悶嘅咧？喺 YouTube channel 啊，或者係一啲好多網上面嘅講得好好嘅 KOL 咧，其實都講過好多好多唔同嘅錶啦，更加唔會漏咗而家前面呢個牌子啦，即係 Rolex 勞力士。咁但係勞力士唔講由自可，一講就可能好多嘢嘅喎，實在太悶啦，係咪？個個人都講過，重複又重複，有咩辦法可以令到佢有啲新意咧？咁不如就唔講勞力士，我哋就講下勞力士嘅姊妹廠。呢隻姊妹廠大家應該都知道㗎啦嘛，好多人買勞力士，尤其是近年咧，好多人都需要食骨㗎係嘛，就係食嗰啲骨頭咯。但係咧，我自己買勞力士咧，其實我就唔係好老實講啊，我就真係接受唔到去食骨嘅。咁所以而家面前嘅勞力士，其實我都係經代理咧一手購入，至而家咁啊。當時可能唔屬於近年啦啊，都係一個我諗係我早年買落啦，咁所以就我唔需要去食骨吓，咁啊價錢咧亦都唔需要俾一個日價去買咁。咁但係如果食骨嘅年代買埋啲豬頭骨翻嚟，咁啊真係唔係咁開心噶，係咪？但係呢一隻咧，就係佢嘅兄弟廠之中咧，一隻真係吸引到我，好短時間決定購買嘅 Dutor。嗱呢一隻咧，其實就係我2024年，可以話係近年咧新錶裏邊咧，其中一隻我自己最中意、最中意一手購入嘅品牌啊。咁啊係 Dutor 嘅 Black Bay Ceramic Blue 系列啊。咁呢隻咧手錶咧，其實就2024年年中先推出嚟嘅啫嚇。咁雖然Black Bay Ceramic 咧，其實2021年咧就已經開始推出㗎啦，有唔同嘅陶瓷系列啦嚇，咁啊有唔同嘅殼型啦、錶面啦嘅設計啦，咁但係基本嘅設計咧都係大概41mm 直徑啦，錶徑大概係41mm啦，陶瓷嘅外殼啦，陶瓷嘅 bezel 錶圈啦，咁啊錶盤方面咧一般都係三針設計啦，咁如果佢嘅 chrono 咧咁當然就有熊貓眼睛啦，咁其實都係一隻好靚嘅運動型手錶。咁喺我自己嘅角度咧，呢個襯色咧個外形咧就真係一掃我自己個人對 Dutor 嘅老餅印象嚇，因為喺我嘅角度咧，逢係我細個接觸嘅 Dutor 又好，或者甚至乎 Rolex 都好啦，其實俾我感覺咧都係比較老餅少少、老成少少，即係可能爹哋媽咪啊戴嗰啲 Rolex 或者 Omega 或者係芝柏咁樣，其實咧佢哋嗰啲錶咧，其實感覺上咧都係比較咧係老成少少啦。以前覺得就係直情係老餅先會戴嘅咁啊，我係唔會考慮 Dutor 嘅。其實如果係喺我後生20-30歲嗰陣時咧，其實我唔會考慮買 Dutor 嘅，我係唔會考慮，就算佢幾靚運動型錶喺我角度咧，我覺得佢比較老土。但呢一隻咧就真係好有時代感啊，尤其是個襯色咧，呢種藍色咧就個錶面咧好似個天空嘅蔚藍嘅顏色咁樣啊。喺我角度咧，呢種藍色咧喺我個主觀嘅感覺就好似天空一樣嗰種廣闊啦，充滿智慧啦，自由自在啦，好舒服啦咁樣。調翻轉頭黑色嘅框框咧，又好似帶有一啲神秘莫測嘅感覺。咁好似喺天空同埋宇宙之間咧，喺度深度探索嗰種感覺啦。咁呢個錶個外形同埋佢嘅錶
錶帶咧嘅襯色啊，因為有藍色嘅車線啦，其實都係襯得好靚啊！呢條唔係普通嘅皮帶嚟嘅，呢條係其實係用皮帶加塑膠混合而成嘅一條好適合我哋喺香港潮濕悶熱夏天都能夠戴到嘅皮帶手錶嚟㗎。咁佢其實呢個型號咧 Black Bay Ceramic 咧，就通常佢都會跟兩條帶嘅。咁呢一隻都唔例外啦。呢一隻咧就跟咗呢一條混合物料嘅皮膠帶啦，黑色嘅皮膠帶加藍色車線啦。另外咧，佢有一條藍色嘅布帶嘅。咁布帶咧，佢中間係有一條藍色嘅車線，好靚嘅藍色嘅車線。哎喲，呢個咧，呢個又俾我哋手指刮咗一下，真係。咁呢個咧，其實就嗰個布帶咧就有一條藍色嘅車線喺呢個位置中間嘅，喺呢個位置中間嘅。咁睇落去咧都就比較上咧再充滿更加casual 一啲啦。咁呢一隻咧皮帶咧戴落去咧就其實好容易襯衫啦，即係其實基本上日常戴咧呢對錶咧真係好舒服，好輕，佢個重量好輕，亦都戴上手咧一啲都雖然佢個厚度都有成14點幾 mm 啦，咁14大概度一度先嚇，佢個厚度咧其實都有成14.5 mm 咁上下嘅，因為佢個波咧其實卜起咗少少，咁就睇落去咧就感覺上好似厚啲咁，但係因為運動型手錶咧，我唔介意佢厚少少嘅。咁正裝錶當然就最好唔好14 mm 啦，如果14 mm 就喺我角度咧就似係運動錶多過正裝錶啦。咁Black Bay Ceramic， 咁呢一隻手錶個機芯咧其實咧就係佢自家生產嘅 MT5602 IU 啦，咁準確度好高嘅，至少可以媲美天文台認證啦。咁但係咧根據廠方嘅官方嘅測試咧，就原來咧佢哋都係應用咗佢哋近年新嘅生產線咧，有一個叫做Metas 嘅認證。咁呢個咧其實就係佢哋Deutor 咧喺近年咧投放咗好多資源喺佢哋自家研發機芯裏邊咧一個可以話係一個自家廠房裏邊嘅認證嚟嘅。咁據聞佢呢個Metas 咧嗰個測試嘅標準咧有8個唔同嘅測試方法啦。咁除咗一般天文台錶要測試嘅準確度之外啦，譬如喺唔同嘅溫度嘅底下啦有唔同嘅走時嘅準確度啦。佢亦都會測試咧4個唔同磁力影響之下嘅環境睇下隻錶咧會唔會咁受磁力影響咯。咁所以喺 Deutor 嘅角度咧，喺除咗走時之外咧，喺防磁方面咧呢樣嘢咧佢就比其他廠咧更加着重。咁佢亦當然啦，防磁有好多種方式嘅。咁明明係一隻透底嘅 Deutor， 嗱，記住呢隻錶係透底嘅喎Deutor 其實好少Black Bay 咧係透底嘅，佢大部分嘅 Black Bay 咧其實都係密底嘅。咁但係呢一隻咧就我最中意咧就係話佢可以見到佢嘅機芯好靚，機芯喺佢嗰個底部。咁呢個機芯咧其實5612咧 IU 5612 IU 咧其實就係佢自家生產嘅機芯嚟㗎咁呢個機芯咧就喺一個叫做 Canisi 嘅廠房嗰度。呢個 Canisi 廠房咧其實就係 Deutor 投放資金去發展嘅其中一個主要嘅生產線啦。所以 Canisi 咧其實可以話就係 Deutor 嘅機芯供應商咁佢哋嘅姊妹廠嚟咯。咁佢哋嘅佔嘅股份應該聽講都好高㗎。當然 Canisi 佢唔係淨係為 Deutor生產機芯啦，佢亦都為 Canisi 咧呢間廠房嘅生產線咧喺瑞士嘅
生產線咧，據聞喺2021年咧已經同 Duto 咧共用同一間廠房，咁即係只不過大家喺唔同嘅一個東一個西一個唔同嘅樓房裏邊啦。咁 Canis 咧除咗幫 Duto 生產機芯之外咧，佢有幫好多其他知名嘅品牌生產機芯嘅，包括最常聽到嘅咧就係 Chanel 啦、Fortis 啦、Bell & Ross 啦、Tag Heuer 啦，同埋另外一隻我亦都係近年買嘅一隻我好鍾意嘅 chronograph， 就係呢一隻 Breitling 嘅熊貓啦啊，熊貓錶嚇。咁呢隻 Breitling 嘅 chronograph 咧，其實就係亦都係我近年覺得我自己好鍾意嘅一隻 chronograph 啦。咁呢一隻咧就係個機芯咧就係採用 Breitling 嘅 B01機芯嘅 B01機芯咧，其實就係Duto 自家生產嘅5813機芯嘅相同基礎機芯嚇。咁你可以話佢哋兩個機芯係共同研發出嚟啦。咁Breitling 咧就喺2027年左右啦嚇，咁就開始使用佢哋嘅自家機芯編號 B01啦嚇。咁而呢個 B01同5813 Duto 嘅5813啊，咁就亦都係個結構方面係好相似嘅。咁 B01同埋5813同埋而家手上邊呢隻Duto 嘅機芯主要嘅分別喺邊度咧？咁除咗嗰個擺妥因為有佢自家嘅設計嘅特色之外咧，其實最明顯嘅分別咧，一陣間我就會顯示俾大家睇。嗱，咁頭先嘅 Breitling 嘅機芯雖然都係由Duto 嘅5813大家共同發展啦，咁就我都唔知邊個抄邊個啦嚇，咁都係 Canis 廠房幫佢生產嘅。但係型號 MT5602嘅機芯咧，就係最主要嘅分別咧，就係佢嗰啲夾板啦。當然同頭先嗰隻 Breitling 係唔一樣啦，佢呢度做咗一啲黑色嘅，應該估計係 PVD 或者電鍍嘅處理啦。咁而佢嗰個游絲擺輪條橋咧，就係用兩粒螺絲喺呢度同呢一度兩粒螺絲固定住呢個游絲擺輪嘅。咁呢個擒縱裝置游絲擺輪咧，其實就用咗直游絲啦。咁所以咧，雖然佢係透底啦，冇咗一個防磁嘅保護板可以保護到佢啦，但係咧佢因為直游絲係唔會受到磁力影響啦，咁所以佢個防磁嘅性能都好高啊。咁所以咧呢個就係Duto 呢個5602機芯嘅特色啦。咁最主要最明顯能夠區別得到咧，佢同Breitling 嘅 B01啊，或者係之前嘅Duto 5813有個最大嘅分別咧，因為佢呢條橋咧用咗兩粒螺絲固定啦嚇。咁我估計咧喺佢個抗撞擊啊，令到個游絲擺輪咧走時會影響到啊，或者係令到佢個軸心受到損害的個機會咧就會大大降低啦。令到佢呢隻錶咧可以稱得上係一隻有防水、有防震、有防磁嘅多功能好紮實嘅運動錶，真正係一隻運動錶啊！咁喺我角度咧，佢呢個機芯設計都係非常之優異嘅。當然我唔係講緊佢嗰個打磨啊嘅工藝有幾高啦，而係佢嗰個準程度啊。因為喺我翻嚟咧，我曾經去測試過呢隻手錶啦。咁呢手錶咧喺我嘅測錶儀裏邊咧，佢顯示出嚟咧，佢個走時嘅準確度咧係正負係少於如果我冇記錯係少於6秒啊，正負少於6秒。咁即係其實可以話係佢正負係3秒以內啊。咁呢隻錶嚟講咧，就算係非常走時非常之準確嘅一隻機芯。
咁當然啦嚇，我唔係淨係得一隻Dutor 啦嚇，咁我其他嘅 Rolex 啊 Dutor 啊，其實都尤其是喺早啲嘅期數嘅 Rolex 或者係Dutor 啦，其實佢哋嘅走時度咧都冇呢一隻嘅5602咧個走時嘅準確度可以做到咁高水平嘅。咁呢個就肯定係佢哋新嘅廠房，即係 Canisi 廠房咧，花咗好多功夫喺嗰個生產同埋研發，加上啦嚇，肯定係經過好精密嘅測試嚇，令到佢哋出廠之後嘅機芯咧，能夠確保個質素走時嘅準確度可以達到一個非常之高嘅水平啊，不負佢嘅大哥無嘅走時精準嘅美譽啊！至於頭先我講嘅Breitling 啦，即刻喺度睇埋，隱約見到啦嚇。咁你見到個游絲擺輪啦，其實咧佢嗰條橋咧咁大家睇到啦嚇，佢條橋咧只係得一粒螺絲一邊咁樣固定住佢嘅。咁呢個喺嗰個抗撞擊方面會唔會係差啲咧？或者呢粒螺絲如果鬆咗的話，咁佢會唔會令到嗰個游絲擺輪會容易走位啊？或者係令到個走時個準確度降低一啲咧？當然呢塊夾板其實我覺得佢打磨嗰個重厚嘅感覺都好高嘅。咁我相信呢隻錶都有一定嘅抗撞擊嘅能力嘅。咁但係好明顯咧，就我會對 Dutor 呢種兩粒螺絲設計嘅橋碼裝置，我會覺得比較上係 robust 或者係結構上係鞏固一啲。不過當然，如果你話真係要做運動嘅咁如果你戴機械錶嘅，就好肯定一樣嘢，所有突然而來嘅撞擊咧，其實唔單止對游絲擺輪或者其他嘅裝置會造成損害啦，就算個軸心嗰啲紅寶石嘅軸承咧，其實經過撞擊啦，又或者呢個擺陀裏邊嘅走珠啊，或者係其他嘅一啲裝置咧，其實都有機會因為咁樣而經過碰撞之後咧，會磨損或者係會出現一啲嚴重嘅損壞咯。咁所以基本上都唔係話運動錶就可以任你撞、任你搖啊咁啊。一般我哋上鏈同埋平時戴錶咧，都應該盡量減低佢哋撞擊嘅機會，同埋急速搖晃隻錶去上鏈，呢個其實都唔係對錶保養咧太過適合嘅一啲行為咯。咁呢個講到呢度咧 ，Breitling 嘅呢隻好靚嘅熊貓眼啊，我叫熊貓眼啦，亦都係一隻好靚嘅襯色啦。咁錶盤都係一般，你可以話係我哋叫做中價手錶嘅水平啦嚇。所有嘅字釘印字，其實所有嘅佈局都係好對稱啦，好平衡啦，好工整咁樣擺喺個錶盤度啦嚇。一個好整齊、好整潔嘅嘅一個佈局。咁兩隻手錶 Breitling 同埋 Dutor 都係我兩隻日常佩戴嘅運動型手錶，我好鍾意嘅運動型手錶。順便講多一樣，頭先剛剛我諗唔到要點樣介紹呢隻 Breitling 嗰陣時咧，啱啱門口撳鐘咧，我樓上嘅細佬佢就好客氣送咗2包茶葉俾我，咁我就將買呢隻 Breitling 嘅VIP 禮物咧就送咗俾你啦，細佬咁你嗰個公仔都係uncle 好中意嘅一個擺設嚟㗎，全新未用過嘅喎，咁就係買呢一隻 Breitling 手錶嗰陣時咧，佢送個代理送俾我嘅，咁我就送咗俾你啦。答謝你咧，你哋好客氣送咗2包茶葉俾 uncle 啊，咁記得咯喎
所有嘅手錶啊，尤其是小朋友睇都好啦嚇，好多手錶咧都有好多值得我哋欣賞嘅地方嚇。咁就好似我哋做人一樣啦，我哋要多啲欣賞別人啦，咁就唔好太多批評啦嚇。如果你批評嘅，不如你就將隻錶賣咗佢啦，或者唔好買嗰隻錶咯嚇。如果你覺得嗰隻錶唔好的話咧，其實應該賣咗佢，或者唔好買佢嚇。就如果你買咗嗰隻錶，好肯定就係你要經過精心嘅挑選嚇，好中意嗰隻錶你先好買翻嚟，儲喺你嗰個 collection，儲喺你嗰個收藏嘅系列裏邊，令到呢隻錶好好咁保養佢哋，好好咁珍而重之我哋嘅收藏品嚇，咁就或者將來呢隻錶仲可以不斷咁樣運行，就算咧過咗幾十年之後，咁再攞翻呢隻錶出嚟，再欣賞翻嚇，咁你會發覺咧幾十年前原來我有一隻好得意嘅熊貓喎，或者有一隻好靚嘅藍面嘅 Doodle 喎，好有型喎，黑掹掹Black Bay Ceramic 就好特別嘅陶瓷殼喎，咁樣咁回味一番，咁其實就係我哋收藏一啲手錶，我個人嚟講，我覺得應該秉持嘅態度咯。我唔係好中意去買隻錶翻嚟就彈三彈四去搏，你哋去睇完之後，你真係講得好啦，真係我最中意聽人哋講你彈隻手錶噶啦。咁其實我要再重複一次啦，冇一隻手錶係十全十美嘅。咁正如好似我哋做人一樣啦，我哋做人其實都唔會十全十美咯，唔會每一刻我哋會咁開心。但係我哋最好就係將開心嘅時間，我哋盡量保留住佢；唔開心嘅時間，唔開心嘅嘢，盡量快啲忘記咗佢。咁其實我哋嘅人生就會覺得更加開心自在、快樂一啲咯。希望大家買錶都好似我咁啦。其實我哋多啲去欣賞自己嘅手錶，多啲欣賞我哋身邊嘅人。希望我哋能夠活得更加自在同快樂。大家收藏嗰陣時，亦都玩得更加開心快樂。多謝大家收睇，拜拜。哎呀，漏咗呢兩隻配角添。呢隻就係 Rolex 嘅 GMT Master，呢隻就係 Rolex 嘅 Millrose。呢隻防磁都幾好咧，幾好嘅。呢隻防磁都唔錯嘅喎。唔好意思啊，你哋今日做到配角，拜拜。